場完咗，三二一，Light change。第九場。我原本離開咗，行下又行返嚟呢度，一直沿住老鼠根嘅方向，成為我生命嘅導航員。喺我眼前有一個女仔，望落去嘅時候，竟然有一份親切感。我忍唔住為佢影咗第一張相。Sherry 入嚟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咪嘈醒咗你啊？頭先我見你坐喺棵大樹下面，個畫面好靚，我忍唔住影咗幾張相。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可以，你睇下有呢幾張，仲有呢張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可以刪除咗佢嘅。做咩啊？哦，我塊面污糟咗啊！你身上面陣味好香嘅。係啊，通常我行山嗰陣都會放包花喺身，咁樣會令我精神啲同埋集中啲。白蘭花，你點知嘅？我細個嗰陣，安姑娘話我好易醒，所以佢間唔中就會買啲白蘭花放喺我床頭度，而佢話每一次聞咗之後都會瞓得好好。你咧？我有冇呢個習慣㗎？我間唔中都會放包喺床頭，瞓得好舒服，都幾舒服，瞓得好安樂。都幾好瞓。安姑娘仲話，我第一日嚟到孤兒院嘅時候，身上邊就有一包白蘭花。係咩？其實好多人都中意白蘭花。你成日嚟呢度附近影相㗎？唔係啊，我今日放假行山，行下又行出嚟呢度，行下又行返嚟呢度，你以前成日嚟㗎？可能我朋友帶我嚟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咧，你仲有冇啲咩興趣啊？你好想知？除咗影相之外，跳舞我都好中意啊！跳咩舞啊？自由舞，即係想點跳就點跳，個名係我哋班同學自己改㗎。好好玩㗎。好好玩嘅，仲好開心添。跳舞即係帶俾我無限開心啊！原來你冇咗之後係咁開心㗎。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啊？我係話，原來你冇咗我之後係咁開心㗎。我細個嗰陣就已經幻想過你嘅樣，係高定矮，肥定係瘦，長頭髮定係攣毛，大眼睛定係單眼皮，身上邊仲有冇白蘭花嗰陣味？原來你係咁嘅樣㗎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，你應該話我唔想㗎，我有苦衷㗎。
我被逼㗎。其實咁多年以嚟，我嘅良心都唔好過㗎。OK 喎，如果係你咧，我都會咁講咯。對唔住啊，我講件事你知啊。呢度最成有嗰個職員叫做歐姑娘。有一次，我做咗一件事令到佢好嬲好嬲，佢行埋嚟衝埋嚟鬧我教訓我，佢真係好似一個阿媽鬧一個女咁啊！但係佢點鬧都好，佢只係歐姑娘。Life change.